Hello， 大家好，我系 Case 啊，欢迎翻到嚟。我今日玩呢只游戏啊，叫《神龙宝贝》啊，系啦，咁啊 S 1落喺个 server。原来咧，我唔觉咧，因为我一开始嗰阵时有玩，唔觉，原来佢已经有八个 server。好啊，咁啊唔好讲咁多住先，我哋即刻入去俾大家睇下呢只游戏玩咩先。系啊，咁啊呢排喺度玩紧呢个游戏啊，呢一个游戏咧其实系一个可唔可以叫系好？應該大家都好熟嘅，識嘅一種飛機嘅一個飛機 game， 打飛機 game， 飛機射擊 game 係啦。咁啊，飛機嘅射擊 game 啊，係啦 ，OK 係啦。但係咧，佢係加入咗其他嘅唔同元素啦。咁呢個咧係用一個條龍，而自己係去養一條龍嚟做呢個射擊噶。介紹下俾大家睇下，我呢個遊戲入邊我嗰個人物係點樣先啦。咁啊，你見到咧遊戲入邊咧有一個龍穴啊呢度。系啦，就系咧，你养紧嘅龙咧，就会喺晒呢个龙穴入边噶啦。咁啊，一开始啊嘛，有一个黑风啦。其实有得睇噶，睇下先。嗱，呢个攻击展示系可以见到咧，每一条龙系点样样唔同嘅呢个攻击模式噶。咁啊，另外就星光啦，呢一只呢又叉开咁嚟攻击噶啦。咁仲有啲啊，呢个我未有啊，双头龙一条 laser 咁射出去。咁仲有啲好得意嘅呢啲小伴咧，喷粒波波咁，啾啾啾啾啾咁样嘅。呢啲嗱呢一隻鋼龍咧啊鋼鐵啊鋼鐵啦，佢其實係一個之前咧事前登錄嗰陣時咧，唔知救幾多人咁樣咧，佢就會個即係個嗰只 game 咧會送俾你嘅一個角色嚟嘅。咁啊，好型嘅一條機械龍。呢啲仲有啲我都未有嘅，其實有好多我都未有嘅。咁啊，而家咧我用緊嘅主力咧就係呢只啦，手雲。咁啊，一支直線嘅炮嚟嘅啫。咁另外咧，我見到咧呢度成隻 game 最強嘅嗰一隻咧，就應該係呢隻靈翼啦。咁啊，都係向前射擊嘅啫。好咁啊，除咗可以帶條龍出去之外咧，呢隻 game 其實仲可以帶埋兩隻寵物啦。咁我而家帶咗兩隻啦。只小魔女咧，其實係都係唔知做任務做到唔知幾多嘅時候送嘅啫。咁啊，不如即刻出去打一打俾大家睇下呢隻 game 係點樣玩啦，好冇？好啦，咁啊，不如打下呢個遠征先，我哋呢度好第一關。第一关就系打呢只小魔女啊，咁啊出击，咁啊见到啦，你见到我可以带两条龙啊，咁啊一条咧就系叫主龙啦，一条叫副龙啦。咁主龙就即系其实你当自己有两条命咁样啦，用完第一条命之后有机会换第二条，或者你唔知点样可以中间可能系可以转换去用第二只嘅，即系可能有啲关卡系黑属性，即系我而家呢只暗属性啊嘛，咁可能有啲唔同属性嘅时候就可以转第二只咁啊嚟打啦。即刻嚟试下呢个游戏画面俾大家睇下，得啦。就系咁样啦，控制自己条龙，跟住之后射击。OK， 咁啊，应该多数呢啲射完一排之后咧，就会有把剑出咗嚟啊。咁把剑咧就系、是，哇，打唔切啊你啲！把剑咧就会令到你火力强化，你见到。咁咧，我嗰条炮咧就会越嚟越强噶啦。咁另外咧，头先咪话佢有两只宠物嘅，嗰两只宠物咧就系喺侧边嗰度咧，哇，呢啲要避，哇，啱啱好避开咗。嗰两只宠物就喺侧边嗰度咧，就系、是、帮你手去射噶，咁啊。當然佢哋冇你咁強啦，但係都有用噶，因為咧我而家右手邊嗰只好似電嗰只雀咧，就算咧我咧嚟嗱，你睇下唔啱角度咁樣咧，佢都會追蹤咁嚟電噶。因為我呢只龍咧係淨係可以直線射擊嘅啫，咁同埋你見到咧條龍咧食嗰啲劍咧食到某一個 level 之後咧就會變做狂暴咧，哇！咦，怪係講嘢啲，都去攻擊咗一下，狂暴咗之後咧就會係。勁啲嘅攻擊同埋咧條龍係多咗隻翼噶啊！呢度呢啲自己避啊，咁啊其實都算一開始嘅關卡嚟，唔算難打，咁啊贏咗啦，都未使出技嘅，好戰鬥勝利，其實應該出技，嘥咗招技嘅，冇用到，咁啊。呢個係遠征嘅啫，咁其實咧佢係有幾種嘅，佢有呢個關卡模式啦，關卡模式又即係主線任務啦，咁佢有個劇情嘅。咁啊，試練模式又即係好似135就會可以打下錢，246就打下啲星飛龍嗰啲素材啦。咁另外呢個無盡模式就即係 keep 住去打，睇下你可以最遠去打到邊一關咁樣樣嘅。好，咁我哋不如再嚟試多個遠征先，繼續打，睇下可以打到幾遠，我哋好冇？咁啊，其實都冇得揀噶啦，你見到。我得兩條龍，一條龍6500幾攻，一條4900幾。我點都係揀6000幾攻嗰條龍嚟做主要輸出嗰條啊。咁其他龍我都好弱嘅啫，其實暫時都好，即刻再出發。好啦，嚟到第二個關啦。
同埋咧呢只 game 咧，其實話就話可能呢啲即係哇哇爭啲攻略，哇好亂好亂啊！唔知道大家以前有冇好中意玩開呢類型嘅 game？ 雖然話其實個玩法都好似啊，但係咧佢多咗好多唔同嘅，哎呀，姐打唔到添，打到嗰只我就可以加攻啊！而家低攻咗好多，因為佢多數咧打完一 set 怪之後咧，哇呢只要打。打完一 set 怪之後，佢就會多咗個嗰、那個即係可能火力嗰啲 up 啊咁樣嗰啲啦。哇！呢啲好難比啊。火力 up 完之後咧，那個攻擊哇啫咁樣俾佢打一下。火力 up 完之後咧，就打佢痛好多嘅，好明顯地。嗱呢啲避開佢。見到佢出呢招啊，咁啊要準備避啦，因為佢準備射 Lisa。射完 Lisa 之後就要避呢個波啦。OK， 避到。跟住呢個藍色同紅色，紅色係快好多，好 K 係避唔到噶我哋。OK， 攞翻個護盾先，定一定。喂，出技啊！哎呀，唔應該而家出技，哇，仲會識跳，黐線！我唔應該頭先出技啊，因為出技個時機，哎，掛住講嘢，唔緊要，我哋有兩條命。因為咧，點解我頭先話唔應該嗰個時間出技呢？因為其實出技嘅時候咧，佢所有攻擊嘅呢啲炮彈咧。都會其實係會變咗做錢咁樣，即係嗱呢個時候出咧，嗱咁啊變曬做錢咁樣，咁就會化咗佢招攻擊之餘，仲可以賺到啲分數嗱。咦，又跳下佢，哎呀！但係我而家條龍啱啱死完之後咧，而家低攻咗勁多咯，咁要避開佢跳，跳到咁上下之後咧，佢就翻返去中間，應該都仲過到嘅。哇呢下呢扎哇避唔到，不过唔紧要，佢都就死啦，唔会死系嘛今次？喂争少少，冇扎迪啊！咦，可以再挑战过噶？佢血量得翻1% 嘅啫。咦，但嗰兩條龍死咗，唔可以再用啦，唉，咁啊，算啦，冇計啦，唉，勁白痴，求其用一條龍入去打埋贏呢關先，其實應該避到嘅，但係咧掛住講嘢啫，平時我打咧係絕對打得過噶嚇呢一關，哇，好弱啊呢條龍即刻，啲追蹤導彈嚟㗎呢個係，啊你睇，咦，咁就死咗啦佢。呢条龙好型喎，你睇下呢条钢铁龙，佢咧食咗狂暴之后咧，系有啲好似嗰啲叫咩啊？唔知啊，总之好现代化咁样嘅感觉噶呢条龙系。好啦，咁啊，大概咧，其实咧呢只 game 咧就系介绍俾大家睇系咁样玩啦。睇下先，仲有许愿池咁呢个抽啦，呢个免费。咁啊，隔某一段时间之后咧就会有得免费抽，咦可以解锁喎，啱啱好呢条龙够。哦，呢条双头龙我都有卖，啱啱好储够碎片，确定先。咁啊，十年抽啊，一定会有一个十个龙魂。基本上咧，其实如果你第一次抽咧，想解锁即系可以用到嗰只嘢咧，十个龙魂咧就可以系可以抽到佢噶啦。呢度仲免费三次，好晒先。咁啊，介绍埋其他佢嘅系统俾大家睇啦。咁啊，装备就系人物啦，咁啊，帮下你加你嘅攻啊，加防啊咁样嗰啲啦。好啦，咁啊，除咗头先介绍过嗰啲嘢之外咧，咁啊条龙啦，啊我哋可以望下，我哋而家可以用到呢条龙啊。咁啊，如果条龙咧，啊系啦，如果有一条新嘅龙，如果大家想升啊嘛，升级啦。咁啊，其头先咪话可以打到啲肉嗰啲嘢，咁啊升到佢去十 level 之后咧，系啦，咁就会有一个叫做进阶，咁就可以挑战完呢个关卡之后咧，就可以令到佢再进，即系。去变做劲啲嘅一个感觉咁样啦，哇！呢条龙正喎，双头龙个样好靓喎，做乜嗰只嘢喺度趌下咁样嘅喂？试下个招技先，棒吧！哇，成个画面花晒，跟住之后咧劲型喎，跟住之后又系有啲电咁样围住，咁其实佢每一条龙咧都好有自己嘅特色噶。咁啊，睇下，不如睇下先，不如试多一关俾大家睇下，试啲简单嘅关卡，试下啲龙个样系点样俾大家睇啦，好冇？试啲再易啲嘅关卡先，第二张第一只出击先，睇下先，试条边条好啊？试双头龙头先试啊，试呢只星光啊，虽然低攻咗少少，不过唔紧要，应该都够打嘅。
咁啊，同埋呢只黑风啊，呢只未试过。OK， 试埋呢两条龙俾大家望下系咩样啊？每一条龙我哋都试一试先。咁啊，呢只星光，哇，呢个系散弹咁样喎嗱。我哋尽量试下食多两把剑，睇下佢劲啲啫。嗱，而家应该系最劲嘅型头，哇，地图炮咁啊！呢只，呢只都几正喎，个攻击模式。因为其实刚才大家看到我一开始用的那只的攻击模式是很单向的嘛，即是这只是很适合用来拆一些低级的关卡的，其实即有时候可能拆回来的关卡要拆素材的时候呢，这一只打呢就会可以扩散地可以一次过打多几只。我刚才呢一开始那只就只集中，其实打王劲一些，就因为如果这一只要打王的话就应该要贴身这样来打。好，试埋最后一只先，我们去哪隻未試啊？呢隻 OK 出擊。呢一隻咧就應該係新手嗰陣時候，即係大家一開始玩嘅時候，會係即係即刻有嘅嗰一隻嚟嘅。咁啊，最普通，招招招招招嘅模式啊，係咯。OK， 啊，仲有血水可以食噶、哦，自己撞咗埋只怪度添。不過呢啲關卡就好易啫，其實我想試一試佢。攻击模式俾大家睇下嘅啫 ，OK， 好啦，咁今日咧介绍咗呢只啊神龙宝贝啊，如果大家中意嘅话，就自己试下嚟玩下啦，我觉得唔错。对于呢、這个以前玩开呢个打飞机 game 嘅话嚟讲，自己嚟试下玩下，好，下次翻嚟再睇下咩玩啦，拜拜。